咁审判耶稣嘅大祭司咧，当时嘅大祭司叫该亚法。咁咧，而喺第一个世纪有一个历史家，犹太历史家叫做 Joseph 啊，唔系系 Josephus 约瑟夫斯 Josephus， 佢就有记载嘅。其实有好多关于第一世纪嘅嘢咧，其实都系有记载。佢亦都有记载关于基督徒嘅基督徒。唱诗赞美耶稣，好似赞美神咁样，啊，同埋讲到咧基督徒受逼迫，但有啲人咧，即系有啲不信者咧，佢哋就话咧呢个系基督徒改咗 Josephus 嗰啲字，就讲到佢咧，即系美化基督，佢就觉得佢应该唔系信基督，但系 Josephus 嗰啲文字流落嚟系佢系称赞耶稣基督嘅。咁咧就，但系咧有啲人就话呢个系改咗嘅，咁呢个其实有啲人佢不信啦，佢乜嘢都可以讲啦。咁啊做啊呢个该亚法咧，就系佢曾经预言到嘅，佢话独不想一个人替百姓死，免得通国灭亡，就系你哋嘅益处。呢句说话咧唔系吹佢自己，因为佢本年作大祭司所预言耶稣将要替一国人死，呢个约翰福音十一章嗰度记载，呢个就系呢个就系该亚法啦。咁咧，最后定耶稣罪嗰个就系该亚法嘅，然后佢就定咗罪之后，将佢交俾比拉多。咁同时咧，该亚法嘅岳父阿拿，咁佢咧就喺该亚法之前咧就做祭司嘅，但系咧佢被罢免咗啊。但系佢虽然罢免咗，但系佢系全国最有政治同埋社会影响力嘅人物之一。咁耶稣被捕嘅时候咧，首先带去阿拿嗰度嘅。咁咧，佢就盘问佢，佢就问佢关于佢嘅教导。咁耶稣就话：我次次讲嘢都系公开讲，你问嗰啲人就得，你唔使问我啦。咁嗰个有个差役就冚佢一巴。耶稣就话：我有咩讲错？我如果你可以讲出嚟，如果我冇讲错，点解你要打我咧？咁呢个就系喺阿拿嗰度。咁佢审佢唔掂，佢就交俾该亚法啦。呢个就系当时点解会有好似两个祭司咁出现。